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又係我阿德啊。咁 channel 開咗之後呢，頭嗰兩條片呢，其實都係喺屋企依度拍嘅。咁啊，都係講啲比較 serious 啲嘅話題啦，講下揾工嘅一啲 tips 啊，或者一啲經歷咁啦。咁今日呢，我哋翻嚟屋企，咁呢，不如講啲輕鬆啲嘅話題啊。提起澳洲人啦，我唔知大家對於佢哋呢有啲咩印象。咁喺嚟澳洲之前呢，我自己呢就覺得澳洲人呢應該大部分呢都係 E 仔嚟嘅。即係 extrovert 啦，即係比較外向嘅，比較健談嘅，甚至可能會即係行埋嚟同你主動傾偈都唔出奇嘅。咁但係過到嚟同佢哋相處咗一段時間啦，咁就發覺都好似唔係100% correct 嘅喎。咁我之前咪同大家分享過咧，話我都喺呢邊讀咗個短期嘅課程嘅。咁其實咧喺呢個課程裏邊咧，有差唔多半個 class 咧，其實都係本地人嚟嘅。咁但係咧好搞笑喎。喺差唔多成個課程裏邊咧，其實咧我都同部分同學啦，其實可能連5句説話咧都冇講過，咁所以其實都有啲搞笑嘅。咁但係可能你哋就會話啦，喂，咁可能係你自己唔夠主動啦，或者可能係會唔會係個課程係好 demanding 啊，所以佢哋可能冇心機係去傾偈啊之類啊。嗱，我當你係啱先啦。點解咧？因為個課程咧確實係真係好 demanding 嘅。咁我舉個 extreme 呢個例子啦，有其中一位本地鬼佬嘅 instructor 啦，咁我入到課室啦，咁啊見到佢，梗係要同人講聲 good morning 啦，係咪先？禮貌都要啦。咁跟住咧係冇回應嘅喎佢，咁我心諗可能佢係聽唔到啦，可能我太細聲，或者可能佢未瞓醒，或者不在狀態等等啦嚇。咁跟住到第二朝啦，咁我又係見到佢啦，咁今次咧我就加啲 wisdom 落去啦 ，good morning。即係講埋佢嘅名啦，當然係咁，但係咧都係冇回應㗎。咁我心諗，可能咧佢係當時整緊啲電腦啊、projector 啊嗰啲咁嘅嘢，即係 setting up，咁所以可能忙緊，咁就即係唔方便咧，就係回應我一句啦。咁跟住到第3朝啦，咁我見到佢，我都照係講 good morning 啦，又係有佢嘅名喺度嘅。咁但係個結果都係乜都冇嘅，咁所以咧，我咧就明白到啦。咦，都係唔好再騷擾佢啦。咁可能咧有啲觀眾聽眾就會話，咁可能係你嗰位老師可能朝頭早未係在狀態，或者副偈未撻着啫。咁啊，嗱又講另外一個例子俾大家聽啊。嗱咁咧有一次就去到個課程嘅都後半段㗎啦。咁有一日咧就我即係 stay behind 啦，係去做啲即係 research 啊，睇下書去準備係咪第2日嘅嗰個 assignment 啦。咁咧跟住咧就離開啦，做完之後就咁其實都好晏下㗎啦。咁我諗住應該都唔會有人啦啩。點知咧喺個 lift lobby 嗰度咧就遇到我依位老師喎。咁我諗住喂，其實等 lift 都應該好快啫。咁可以保持沉默都可以啦，因為費事再騷擾佢啦嘛。咁但係點知咧？部 lift 咧就好耐都唔嚟喎，去到一個地步就係我覺得其實即係嗰種沉默咧係會形成一種尷尬。於是咧我就會覺得唔得啦，我真係要去打破呢種咧社交嘅呢種咁樣嘅 awkward 嘅感覺。於是咧我就鼓起勇氣，咁咧就即係主動啦，同佢攀談啦咁樣。咁其實個 conversation 咧都係 all right 嘅，都係正正常常咁啦。咁跟住咧部 lift 就終於到啦，咁即係鬆一口氣啦，係咪？咁所以咧，從呢啲咁嘅經歷裏邊咧，我就會覺得其實咧，我哋都唔可以就係即係預設咗就係話其實咧澳洲人咧就一定係個個都好即係 easy going 嘅，好 outgoing 啊，好容易攀談啊，好中意傾偈啊，甚至好主動。我哋應該唔可以咧有一個咁嘅印象。我諗其實咧一切咧都係睇每個人嘅 personality 嘅。咁另外一個迷思咧就係話，我哋一般嚟講咧都會覺得澳洲人咧，好似係比較會 lay back 啲啦 ，free and easy 啊，同埋可能追求呢個 work-life balance 多少少嘅。説穿了就係話，應該佢哋就唔會 OT 㗎啦，亦都應該唔會太扯嘅喺工作上。咁但係實際情況同佢哋相處過之後咧，就發覺好似都唔一定完全正確喎。咁等我舉個好突出嘅例子啦。咁有一個鬼婆啦，即係都係我哋嘅 instructor 嚟嘅。咁佢咧就真係誇張啦。嗱，我哋個課堂咧就係大約9點鐘就開波嘅。咁大約去到4、5點度咧就咩都完㗎啦。咁佢咧就有陣時會成7點幾咧就已經係 send 啲 messages 出嚟㗎啦。
咁你可能會話：喂，澳洲人通常都好早起身嘅噃。但係佢試過夜晚黑8點幾9點啊，係 keep 住啊，即係唔係話一次半次嘅。咁咧會係 send 啲 feedback 出嚟喎，認真嗰啲喎，即係俾 grade 嗰啲喎，唔係話求其撩兩筆嗰啲喎。咁而且我收到嘅時間可能係8點幾，可能我其他嘅 groupmates 咧收到嘅可能係9點或者9點10點，我唔知喎。所以咧真係好震撼啊！咁講咗咁耐，其實我想表達啲咩呢？嗱，其實好簡單嘅啫，即係話一般嚟講，其實咧大部分嘅澳洲人咧，確實係真係比較 casual 啲啦，或者係追求一個係 relaxing 啲嘅 lifestyle。喺工作上咧就唔係太過 aggressive 嘅。咁但係咧就唔係每一個都係咁喎，主要咧都係睇翻佢嘅性格啦，同埋佢嘅價值觀啦。咁所以如果日後大家有機會可能過嚟澳洲嘅，或者去其他地方嗰度去做嘢啊、讀書啊，或者同人合作咁啦，咁可能我哋咧都要有心理準備。其實咧就並唔係好似我哋預設咁樣嘅，因為我哋都係最終要睇翻每個 individual 佢自己嘅性格同埋價值觀啦。咁一句講晒，執生啦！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都唔算太差嘅話，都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啊 ，subscribe 埋仲好。點埋個鐘仔咧，下次一有新片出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多謝大家。